大家好，我係 Janet。今朝搭車嘅時候呢，突然諗起我啱啱入行嘅時候，有位好同事呢，經常同我提及一個道理，所以分享下俾大家。就係農夫呢，揾錢嘅方法呢好慢，因為靠勞力，一蚊一蚊咁去揾。但係現代人呢，就好多唔同嘅投資工具，可以令到我哋呢休息，唔使返工嘅時候呢，都可以錢生錢。所以呢，我哋有收入同有能力嘅時候呢，應該盡快將勞力揾錢嘅方法呢轉移去錢揾錢嘅工具。大家呢又配置咗幾多個呢啲工具呢？快啲諗下啦！拜拜。